好多人咧都好好奇咧，究竟其實畫山水畫嘅人咧，究竟係會畫啲乜嘢嘅咧？嗱，今期咧就會帶大家睇下。我今日咧畫呢一幅接線。咁其實接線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媒介咧，因為其實自古山水畫嘅接線咧，其實都係好多樣化，有花鳥蟲魚咩都有。咁其實咧就我係主攻山水嘅，所以咧就會見到我喺度執緊一張山水畫接線。其實呢一把線咧就係我自己用開嘅。咁之前咧其實我有一次出市集嘅時候咧，就唔小心就喺個袋入邊咧就袋咗膠水，令到呢幅畫咧有損毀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今日就決心咧，就攞佢出嚟就係翻執。咁其實唔計嗰個損毀咧，咁因為呢幅畫咧，其實都講緊係2年幾前畫噶啦。咁當時咧，其實我呢一個題材咧就唔係好太大嘅信心，所以咧我就冇好大膽用筆。咁今日咧我就嚟一個大翻身，咁你會見到我咧就不停咁喺度咧就係加深晒所有嘅輪廓啦。其實點解咧？因為都介紹下，其實我今日呢一幅畫畫嘅畫家咧就叫做陸炎少。咁其實有好特色咧，就係佢嗰個雲水畫法。咁佢係一個近代畫家啦。咁而佢嗰個畫畫嘅作風咧就好有 signature 嘅，就好有個人風格。咁喺個雲水上面咧就會見到，咁佢嘅一啲山啦，咁其實都係就比較凌厲少少嘅。咁呢個同個人嘅閲歷咧，當然亦都好大嘅關係啦。咁畫畫書法咧都係好表達自己個人嘅性格嘅。咁而經過咗即係叫做一番嘅叫做歷練之後啦，咁其實我而家就叫做提升咗喺呢個大刀闊斧落筆嘅一個膽量咯。咁而家咧其實我就會係加深晒輪廓，上埋個顏色。因為咧其實之前咧冇上色咧，咁其實真係層次感上面咧都係爭少少嘅。咁之後咧你哋會見到我呢一幅畫喺執完之後咧，其實就喺收拾前收拾後咧，其實都幾大嘅一個變化嘅。咁我都好感謝咧睇到呢一刻呢一分呢一秒嘅觀眾。咁如果都仲睇緊嘅話咧，請歡迎咧就係 follow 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其實我喺 Facebook、IG 咧，其實一路咧都係有 post 一啲post 上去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一個 channel 咧，其實我就主打想講多啲嘢，講多啲內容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哋有鍾意嘅題材嘅話咧，其實你哋都可以即係喺留言俾我啦。咁就或者可能係一啲挑戰啊、challenge 啊。其實我就嚟緊都有其他嘢嘅，不過未實行，就例如一啲磁石貼啊，我亦都實驗咗咧，就做一個記事簿啊咁樣。咁你哋咧，如果有咩 idea 嘅話咧，咁或者有咩想睇嘅話咧，咁都可以留言俾我。咁我就睇下會隨機揀一啲題材嚟做創作啦。咁就多謝你哋先。